范家呢度係咪人教做戲㗎？我本身咧從事藝術工作已經好多年㗎啦，無論係電影或者電視都有好豐富嘅演出經驗，亦都曾經喺麗苑劇場咧做過創作總監，咁導致到我咧係能歌善舞㗎。咁係咪即係話你教啊？教又唔敢，不過呢度好多街坊咧都係戲劇發燒友，都好中意嚟揾我研究下咁。我哋都係啲街坊介紹嚟嘅啫。得㗎啦，嗰邊咧？你呀？嚇？你咪就喺嗰出乜鬼嘢戲話啊？嗰出乜鬼嘢喺是但啦，企喺後面踩蕉皮跌落地嗰條粉腸啊嘛！點解你有留意我嘅演出咩？你條粉腸我心諗邊條粉腸踩完蕉皮仲要跌落地下嘅？你唔好去死啊你！多謝多謝。哇！你有冇咁笨實啊你？過獎啦過獎啦。你條死茄喱啡真係。其實我係一個演員。嗰邊咧？去你飛啊！唔知有咩嘢可以幫到你哋咧？唉，坦白講啊，我哋係做小姐㗎。哦，呢個睇得出嘅。我哋今日場咧就搞緊個學生妹初戀之夜，呢班女啊，居然話連一啲初戀感覺都話做唔到喎！你哋點搵食啊？初戀啦，我哋 BB 仔咧其實已經有㗎啦，即係譬如我哋 BB 仔咧見到個奶嘴啊，咁都會啜埋去啦，咁都係一種愛嘅表現嚟嘅。你又專乜專嘢奶嘴啊？條死茄喱啡！其實我係一個演員嚟㗎。係咯，你做乜出奶嘴啫？我諗住由淺入深咁樣嚟到去解釋下啫。得啦，你具體啲講得㗎啦。嗱，具體嚟講咧，首先喺外形上要配合一個學生妹啦，而對白方面喺一啲重要嘅位，譬如我愛你啊，我恨你啊咁。如果能夠加上少少嘅淚光咧，都會加強初戀嘅感染力嘅，即係好似咁。嗱，睇到嘛？啲淚水啊，啱啱好啷下啷下㗎咋。你有條春淚水啷下啷下咩？條死茄喱啡！嗱，其實我係一個演員嚟嘅。初學者如果要有淚水咧，可能需要一啲道具嘅輔助啦。咁而最簡單嘅辦法咧，就係食華沙比啦。你又食乜春嘢華沙比啊？喂，我哋咪真係聽呢條死茄喱啡點啊嘛！小姐，就算你一定要叫我做茄喱啡，都可唔可以唔好加個死字喺頭咧？其實你哋作為一個舞女嚟講咧，如果能夠多啲尊重別人，咁別人你叫邊個舞女啊？對唔住，算啦，咁我哋係啊嘛。我係唔中意俾你叫啊！佢係咁嘅，唔使理佢嘅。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冇事。都話叫你唔好搞㗎咯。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冇事嘅，冇事嘅。話條你都係咁㗎，唔使驚㗎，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唔使驚㗎，冇事嘅，冇女啦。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唔使驚，靜啲嚟，靜啲嚟，唔好事，唔好事。我點知條友咁搞笑嘅啫，諗住唔使錢咪去睇下咯。唔係你做，仲係起腳咧，我呀，口又衰嘅，叫你睇啲下面條毛咁口臭啊！出嚟出嚟！唔好意思啊，咁大個場有冇搞錯你啊？都去食自己啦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有啊，好快嚟緊嚟緊。喂 Connie 啊，過嚟啦！咩事啫，媽媽？龍少嚟咗，飲到醉晒，而家喺度玩失戀，要揾初戀情人啊！成場都學生妹啱晒 feel 咯。你睇下，我成場啲女見晒咁滯啦，冇個啱 feel 都黐線嘅。睇下佢台面啊，啲銀紙啊，逐串咁計嘅。喂，你入咗去未啊？未啊？喺度等啦，嗱，林執都炸過嚟啦。錢我大把，有本事就嚟攞啦！我要揾初戀啊！初戀啊！咦，你都嚟？多搏啦，有時啲有錢佬 taste 話唔埋㗎。躝開啦！喂，嗱，醒目啦！林少，靚女嚟啦，快啲同老細打招呼先啦！老細，唔好咁行開啊！冇個睇得咁發爛都唔係真心嘅，我要初戀啊！初戀
初戀啊，初戀啊！冚唪唥貪錢嘅，我係真心噶，我真係愛你噶。Mary，你要咩我都應承你噶，台面啲錢可以俾晒你，只要你唔好離開我啊！做咩？冇嘢啊嘛。咦，我又重手咗啲，喂，唔好意思啊。琴日如果唔係有張台阻住我起唔到腳咧，我未必會打輸嘅。喂，我唔係諗住同你打交喎，我真係諗住跟你學嘢喎。你扯把啦。對於一啲有熱誠嘅志同道合好朋友咧，大家係可以研究下嘅。你等等我啊。化咗發咁耐啊呢條？嗱，唔好啊太貴嘢嚟喎。多謝。收得你錢應該做足啲嘅。雙波板啦。喺台底，呢度人多，嗰邊啦好嘛？